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嚟介紹深圳地鐵13號線嘅顧客服務承諾啦。咁2026年版本嘅，咁封面咧就有橙色嘅色系啦，然之後13號線嘅列車啦，同埋兩個維修人員喺企隔離嘅，咁寫住13號線啦。咁顧客服務承諾嘅，咁就同上集介紹嘅4號線啦，封面設計嗰個呢啲線咧嗰個大概嘅設計咧就好類似嘅。咁紅色轉有橙色啦，咁後面都係打開入面啦，就都係相同嘅內容啦。然之後類似啦，就係呢邊就講13號線嘅歷史，咁呢邊就講4號線嘅歷史嘅。然之後就係都係紅色轉入橙色啦。咁你見呢一版嘅數據咧，就係一模一樣嘅。好，然之後呢度咧就少少關於呢個深圳地鐵13號線呢個成立嘅一啲嘅歷史啦，同埋一啲嘅里程碑嘅。咁呢度唔詳細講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13號線嘅列車啦，然之後背景咧就有啲嘅13號線嘅閘機啦，同埋嗰個售票嗰啲查詢機嘅。然之後呢邊咧有2026年嘅顧客服務承諾啦。咁呢堆咧同上集介紹嗰啲咧就係嗰個嘢咧都一樣。咁呢度都唔詳細講啦。咁大家有興趣睇睇啦。然之後後面呢度咧就有少少關於呢啲嘅口號啦，都係一樣嘅。咁都係講咗班次啦，呢個票務系統啦，同埋呢啲設施啦，即係呢啲扶手電梯啦，同埋電梯垂直電梯嘅，同埋一個安全啦同舒適嘅環境嘅，同埋呢個職員與顧客之間嘅溝通啦，就係以顧客為本嘅。然之後呢個服務信息啦就有效準確嘅。然之後呢度有少少關於2025年13號線嘅一啲嘅表現啦。咁呢個好似有啲低低地啊，呢個列車服務可靠度見呢個藍色呢個好低啊，呢個40係啦。然之後呢個有2025年嘅啲數據啦，咁大家有興趣睇。然之後呢度有個影住13號線車站嘅一啲閘機啦，咁個職員指住嘅。然之後後面咧就有少少關於今年嘅2026年關於13號線嘅顧客服務承諾啦。咁13號線應該今年都會開通埋呢個2期呢個北延段啦，就係由上屋北延上去啦。然之後就係講關於呢個提升呢個服務啦，令到係更安全舒適嘅。咁呢啲同上次都類似啦，就呢個智慧車站啦，咁提升呢個自助嘅服務設施啦，同埋一啲嘅購票嘅程序啦，提升呢個自助購票機嗰啲等等嘅，咁去優化呢個乘車體驗嘅。咁呢個就講於優化呢個乘車環境啦。咁都係一樣，站台設置呢個愛心座位啦。喺高峰時間咧就有更好嘅人流疏散管理啦，就係有呢個守護呢個車站嘅衛生嘅，同埋高峰時間呢個多啲人去當值啦，咁樣優化呢個提高呢個車站整體嘅衛生水平嘅。然之後呢度就講關於呢個增強呢個即係職員嘅一啲嘅服務品質啦。咁就係有呢個培訓啦。然之後繼續有護航大使啦，同埋呢啲等等嘅。咁呢度有13號線上屋站嘅圖片啦。然之後後面咧就有呢個二維碼啦，同埋一啲嘅公司資訊嘅。好啦，所以今一集嚟介紹呢個深圳地鐵13號線顧客服務承諾2026年版咧就到此完畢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